room tour 一下我哋嘅房間先。我哋嘅12號 cottage， 呢度係冰島嘅一間細屋。呢啲地方咧應該係俾你睇咩啊？睇嗰個北極光嘅。呢度就係咁樣行入去，好多雀屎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大門啦。呢度直接入嚟大門。大門一入嚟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有微波爐，有電爐用過咗啦，有雪櫃，有微波爐，然後有個電爐，有雪櫃，有個洗碗盤，然後有嗰啲洗碗啊、垃圾桶啊用過咗啦，drawer有啲刀叉咁樣嘅嘢，然後有煲熱水嘅，然後燒麵包嘅砧板。胡椒粉都有啊，我睇到。然後呢隻一個即係俾你晾下嘢啊，晾下碗啊，洗下瀉甩啊咁嘅嘢咯。一個洗煲，然後碗碟咁嘅嘢咯。然後再轉過去咧，有我哋間房啦，有2張單人床，然後都幾大下嘅。然後呢度直行，我哋掛衫。轉入去就係廁所啦，好大間啦！呢間廁所唔知有咩鬼，可能係俾4杯嘅咁啱我攞到定咩？真係好鬼大間呢個，唔知有咩做咁鬼大間嘅廁所 ？I don't know。同個窗口，響個窗口咁樣睇出去，哇！你睇全部都係窗口睇出去。如果夜晚好啊，瞓響入邊都睇到北極光啊！呢間嘢，哦。咁拖就到此為止啦。